醫學新幹線由 A3 醫學抗衰老中心贊助播出。健康地球人主持劉婉芬。好啦，咁啊9點鐘嘅新聞天氣過後啦，喺呢個直播室裏邊呢，由今個禮拜開始呢，我就請嚟家庭醫學嘅專科醫生啦，就係黃國豪醫生同我傾下偈嘅。喺呢個時間先同阿黃醫生打招呼先。你好，黃醫生。係，大家好。好久沒見啊！都冇幾耐啫，係都唔係，起碼有冇9個月嘅時間啦，黃醫生？差唔多應該有啦。真係有啊！我記得以前就喺我的事務所嘅時間啦，喺星期1至5嘅時間裏邊啦，以前喺財經台主持夜晚嘅節目。咁你而家呢，我就同阿黃醫生呢，由今個禮拜開始9點到9點半鐘呢，就喺呢一個健康地球人嘅時間裏邊同阿黃醫生傾偈。我好深刻印象啦，即係我係識第一個嘅即係講抗衰老嘅概念啦。我第一個認識嘅就係黃國豪醫生，就係同我講呢樣嘢。咁當時我就話：黃醫生啊，其實人老咧係冇辦法改變嘅。黃醫生你就講緊一樣嘢，你話唔係冇辦法改變，係點樣去延緩佢，係咪啊？咁我哋喺呢一個系列裏邊，係咪我哋都集中講有關呢個抗衰老嘅問題咧？冇錯，喺呢個系列裏邊呢，我哋首先可能開始呢，就講翻下一個人點解會衰老，究竟點解一回事啦？喺個過程裏邊究竟有咩發生緊啦？或者去到嬲尾我哋究竟有咩自己係可以做得到去延緩呢個衰老嘅過程啦？同埋如果真係好不幸地已經有啲病出現咗啦，咁究竟有啲咩方法係可以幫到去處理一啲可能由於衰老引發起嘅疾病？冇錯。頭先咧，我喺度等阿黃醫生嚟到我哋直播室嘅時候咧，我哋見到一個人企喺度，跟住攞住個袋，我就同自己講：邊個嚟㗎？呢個夜媽媽喺度等咩咧？咁樣，我突然間諗：咦，唔係喎，呢個好似係黃醫生嚟㗎，因為我就話。黃醫生，你又瘦咗啦，同埋俾我嗰個感覺咧，喺我9個月前見你嘅時候咧，唔知點解咧，真係有啲後生咗嘅感覺㗎喎。你係特別迎接今次呢個系列，特別係咪做過裝身？因為做咗啲咩嚟啊？你唔係都基本上係去運用翻自己相信嘅理念，落翻去日常自己嘅生活裏邊。咁當然一個健康嘅生活嘅方式。就會帶到俾你就好自然嘅身體嘅年輕化、健康化，或者個身體嘅動力啊等等咧，都會有個變化咯。你即係覺唔覺得自己都後生咗㗎？呢個自己一定要相信。Okay. 如果呢個自己都唔相信咧，你就好難去講呢個理念俾人哋嘅。咁我一定要咁樣講啦，唔係你自己相信，係我睇到你，我真係後生咗，大佬。咁如果你咁樣落去，你會唔會越嚟越年輕過我？我有啲擔心啊。其實早排我見到有個電視小片段咧，就講介紹一個某個職業有個朋友咁樣啦。當時講佢係44歲，咁我見到哇，呢個40歲嘅叔啊，好似變成一個阿伯咁樣，真係嚇咗自己一跳。去到呢個年紀，死啦！如果我好似佢咁，我會點算咧？咁心裏邊呢，即係都好開心，有機會咧，由今個禮拜開始再同黃醫生做下節目，因為我好想咧喺日後嘅日子裏邊呢，啲人會見到係越嚟越後生嘅，就唔係見到佢越嚟越老啦吓。好，你幫下我手啊，亦都幫下身邊旁邊朋友嘅手，點樣去將佢嗰個所謂衰老嘅問題慢慢去，我哋唔係話我哋唔出現呢個問題，而係話喺同齡嘅人裏邊呢，我哋點去俾人嘅感覺，即係實際上嘅活力咧，都比我哋同齡嘅人係強嘅。我諗呢個係我哋最重要提出嘅一個信念，係咪啊？冇錯，係將嗰個生命嘅質素提高。因為其實如果你話嗰個數量咧，即係話你個有幾長命咧，其實呢樣嘢咧，過往呢幾十年裏邊咧，隨著個醫學進步咧，一路嗰個壽命平均壽命咧都一路延長緊㗎啦。譬如而家香港啊、日本啊呢啲國家都平均去到成接近80啊、80幾歲。咁其實呢個咧已經係逐步會提升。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個質量咧，去到嗰個死亡之前嘅質量咧，就未必。現時嚟講咧係應該可以做得更好啲咯。我好相信你所講嘅嘢，因為我都發覺啦，頭先我哋有機會傾一陣偈，我哋都講啦，好多時候你發覺咧嗰啲人嘅年紀咧，比佢真實嗰個樣咧，你覺唔覺得個距離係好大嘅？頭先我舉個例子，嗰個人40歲，但係點解睇起嚟44歲啦？點解睇嚟係一個阿伯咁嘅咧？理論上人哋44歲唔係咁嘅喎。咁我即刻想問翻黃醫生啦，因為其實喺呢一個部分裏邊，我係同你傾得最多㗎啦。咁我哋講要抗衰老啊嘛，其實所謂抗衰老概念係乜嘢先？我哋最緊要諗住係嗱，你首先知道概念咧，就係你首先就話個目的咧，我哋就會係希望提升個生命嘅質素，即係話你將所有嘅有可能由於衰老引發起嘅疾病咧嘅機會咧都減到最低。
而將自己嗰個身體嗰個免疫能力啊，或者係個身體嘅健康嘅層次咧，保持到最長或者最收尾嗰一刻先至出現。咁呢個就係整個抗衰老嘅理念。OK。咁你要明白呢個理念咧，你就要首先要明白，咁究竟有啲咩嘅因素係令到我哋會衰老咧？究竟衰老點解會衰老咧？咁其實咧，原來一個人嘅衰老咧，就我一個比喻咧，好似一架車咁樣。其實咧係有兩個因素嘅。第一個咧就已經係program， 即係話佢已經係 set 咗定咗裏邊。另外一個咧就意外性嘅，即係話好似一架車出廠咧，其實佢嘅設計咧係諗住你10年咧就已經應該係自己唔行得㗎啦。因為佢唔係想設計一個行100年嘅車。咁咪慘啦！如果設計100年，冇人幫佢買車啦。冇錯啦。咁所以喺人類方面咧，其實佢個設計咧嗰個最長嘅年紀咧，暫時以我哋嘅咁多年嘅記錄咧，就大概120歲嘅。咁好啦，咁呢120歲咧裏邊咧，其實咧去到某一啲年紀，大部分人咧喺30零至40歲度咧，就開始咧好似有個倒數儀咧，就一撳着咗個掣咧，好似一個炸彈咁咧，就嚟一剔下咁樣咧，就去到某一個年紀咧，咁佢就會自動會毀滅咁樣。咁呢個就係整體上咧一個人類個身體裏邊嗰個機制係咁行緊嘅。咁至於對於喺呢方面究竟有乜嘢嘢係影響到？點解會有啲人行得快啲，有啲人呢個時鐘又好似好幾好喎，好慢先出現喎，有啲係好快出現喎。其實咩原因咧？其實有好多原因嘅。咁裏邊咧就包括咗當然有遺傳性啦。有啲人天生麗質係咪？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你食嘅嘢啦，即係嗰個食物方面啦。第三咧就係嗰個環境或者食物裏邊嘅污染啦，即係嗰個毒素方面，究竟你接觸得多唔多啦？究竟你平時自己個運動習慣會唔會促進個身體嘅血液循環啊？去將一啲毒素比較容易排出體外啊？咁呢個亦都有關啦。休養生息嘅時間、瞓覺嘅時間又有關啦，同埋你嗰個面對壓力同埋處理壓力嗰個能力，呢個亦都會影響到整個人嗰個衰老嘅快與慢嘅。如果你咁樣講咧，我覺得除咗呢個遺傳因素之外，喺香港咧，所有人都中晒啲壞嘅因素咧，食物係差啦，一定係好西，大部分咧都係西化啦，環境嘅污染緊要啦，運動係好少啦，瞓得亦都好少咧，壓力都好大，中晒啊！唔怪啲香港人咧，即係老過人哋咁多，我覺得。我諗近年啊，或者新一代嘅香港人係會差啲。咁好自然啦。其實你都講嘛，而家好似如果30、40歲開始咧，我哋好似個計時炸彈拍着咗，滴答咁樣，所以啲人你發唔發覺啊？30、40歲啲人咧開始覺得佢要注重健康，一定唔會喺30歲之前嘅。大部分人都係30零歲打後咧，佢覺得自己身體好多問題嘅。冇錯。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嗰個身體基本上大家係咪都係同步嗰啲變化都一樣咁樣出現㗎？因為你撳着咗佢啦嘛。嗱，咁我哋要理解下究竟呢個所謂嘅鬧鐘，一個衰老嘅鬧鐘響同之前同響之後，究竟個身體點解有啲咩唔同，會自己會感覺得到咧？嗱，其實呢個鬧鐘響之前咧，你要個身體咧，其實個細胞咧係不斷更新，不斷維修。壞咗咧，佢會修補。佢識得自己做嘅。係啦，佢咧就不斷咁樣去做一個維修嘅自我修復嘅過程。咁喺呢個自我修復就因為你身體有好多後備嘅細胞啦，去彌補一啲已經舊咗或者死去嘅細胞啦。咁呢個過程咧喺個鬧鐘響之前咧，其實係做得幾好。咁變咗一個人咧係處於一個好平衡嘅狀態，佢所有嘅器官咧都可以處於一個比較高峰嘅狀態，咁所以咧你又冇乜病啦，精神又幾好啦，對壓力嘅能力承擔又唔錯啦。所以你玩通宵你都覺得 OK 喎。係啦，所以去到呢個鬧鐘響之前咧，嗰個譬如就算外觀上咧都冇咩問題嘅，即係唔會話特別話好似好老啊。你講得啱啊，係啊，以前從來都有啲人好少話我好殘㗎。咁係啦，咁所以但係咧喺個鬧鐘響之後咧個情況唔同啦，因為咧你嗰個細胞嗰個需要維修嘅需要其實一樣咁大，但係你個維修自我修復嘅能力咧，就鬧鐘響咗之後咧就越嚟越低，咁變咗咧你有好多嘅出現咗問題咧，都唔可以去維修或者係去修理翻。